係你好，鄭一老師。教授你好。聽講話你上個月生蛇，咁生蛇咧你又冇睇醫生，咁但係咧就識咗我嘅徒弟，咁佢哋用手針療法，唔使針唔使藥，幫你舒緩，可唔可以講俾大家聽個情況？好啊，嗱，我就咁嘅，咁我生蛇嗰個位咧就圍住呢個大髀啦，由呢度一笪一笪一笪。咁佢咧就扯住成條咧，就痛到咧肚臍旁邊嘅喎。咁阿 Vicky 咧就用嗰個手針療法啦，因為我就相信唔使藥又唔使針啊嘛。咁我就做完咧，即刻咧會見到呢度痛咧係冇咗，然之後咧佢嗰個腫啲泡泡咧會有相俾大家睇嘅。周圍腫嗰啲咧都冇晒，嚇！咁我初第一日咧瞓唔到㗎，嚇！咁我好差嘅，因為吉住我啊嘛。咁後期咧就做咗手針療法之後咧，我就瞓到啦，嚇！咁啊好得好快，3個禮拜內收水，跟住結埋焦，跟住咧甩埋，好神奇，好神奇，真係好好呢個手針療法，我真係會推廣咧更加多嘅朋友去體驗。唔好客氣，啲康復。係啊，多謝教授。好。